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13啊。咁今日介紹埋咧呢一個嘅奇本格嘅另外一個鑑定點啊，就係一個嘅細紋啦。OK，咁咩為之叫細紋咧？其實奇本格佢會有一邊有細紋，一邊冇細紋而組成嘅一個奇本格。咁佢個細紋就係一條一條間成嘅一個棋盤嘅一個方格形，咁要望翻呢一個嘅條紋狀，咁條紋狀咧你望落去咧好似成條海參咁樣嘅，會有啲倒刺喺度嘅，唔會圓滑嘅圓潤嘅一個流線型，嗱咁就為之係一個正品嘅一個嗰個標誌啦。咁然後咧仲要最緊要一樣嘢咧，就係佢每一條都唔一樣。你喺一格裡面揾唔到一條係一模一樣重複嘅一個條紋狀嘅，咁呢一個亦都係要注意。你揾到一模一樣嘅話咧，就代表嗰一隻有問題啦。OK，係啦，咁今日介紹住咁多先，我係13。